日我哋會用2隻顏色嘅啦，去做一個卡片套嘅。首先我哋要用鎖針去開始嘅，攞返你主要嘅顏色出嚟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卡片套嘅顏色，你可以自己決定。首先我哋要做鎖針，做鎖針之前我哋要做一個 knot 嘅，將佢打交叉，手指捐入嚟，掹短啲嗰條線，一掹出嚟，咁就會成為一個3結一個 knot 噶啦。咁啊，放翻支鈎針入去，我哋要做11個鎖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咁11針嘅鎖針咧，其中有一針係起立針嚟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卡片套嘅闊度大概就係咁樣。咁啊，視乎你想做幾大啦。咁我哋譬如用呢一張卡嚟度一度，咁佢就應該剛剛好。撇除咗呢個起立針，我哋剛剛好係10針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想大啲嘅話，其實你直接加落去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呢邊係10針，咁所以我哋係做10個短針嘅。5，跟住6、7、8、9、10。咁我哋咧就喺呢一邊上邊鎖針嘅上面做咗10針。好，上半行做咗10針，我哋要轉去鎖針嘅另外一邊，我哋都一樣係做10針嘅。收埋條線尾。好，10針都做好晒，然之後我哋要返去第1針嘅位置。做一個引拔針，咁我哋就會做咗個橢圓形出嚟。鎖針，咁而家咧基本上跟住落嚟都非常之簡單。而家10加10針嘅上面同10針嘅下面加埋係20針，我哋 keep 住做啲20針，做到自己想要嘅高度就可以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完成啦。咁基本上就一路做，咁我哋 total 用咗16行嘅，都係揾你自己想入嘅放嘅嗰張卡啦，剛剛好入到。咁如果你覺得佢突出嚟嘅話，可以隨時再加長佢嘅。我哋可以喺呢度整一條亂帶去保護住張卡唔好跌出嚟嘅。好，咁我哋沿路一路做引拔針，咁我哋記緊要鬆手少少，因為引拔針通常係會比較緊嘅。咁如果你又拉得緊嘅話，佢就會縮細咗噶啦。咁我哋可以輕手少少，盡量鬆手啲。咁如果以我做嘅話咧，咁大概就做到第18針。咁但係當然你可以自己度一度嗰個位置。咁去返中間嘅位置就可以去做嗰條帶㗎喇，係啦，我哋度一度，
差唔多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做呢個鎖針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咁你亦都可以度一度，我哋啱啱好呢一個位置嘅。咁我哋七針就差唔多啦。跟住 slip stitch 翻落嚟，引拔翻落嚟我哋原本嘅位置，再引拔到尾。好，咁我哋可以斷線。咁呢度我哋可以陣間喺度連粒紐，咁就可以將佢綁住啦。跟住我哋要整佢隻耳仔，會整兩隻嘅。當中我哋需要到轉色。首先一開始我哋要用 magic ring 開頭，六個single crochet，六個短針。引拔去第一針，鎖針，跟住我哋一個短針，一個加針，引拔，跟住呢一行開始，我哋要轉色嘅，咁都係 keep 翻9針，不過我哋要轉色嘅。首先我哋要做，依然係主色啦，粉紅色嘅。我哋而家暫時係 single crochet 1、2、第三針3個 single crochet，跟住我哋要轉顏色，咁轉一隻淺色，咁喺一個未完成嘅短針之下穿過去，咁你會 keep 翻呢一個 V 字係粉紅色，但係我哋已經轉咗新嘅顏色，呢個係最簡單嘅轉色方法。咁我哋要做兩個，用呢個白色嘅兩個短針，一、二，好，我哋要轉翻做粉紅色，咁而家有兩針啦。轉翻粉紅色有兩針，好，跟住照做。而家我哋前5針啦，呢個5，好，咁即係我哋做多1、2、3、4個 single crochet，咁一共我哋呢行係9針嘅。跟住引拔，鎖針，好，接住做，一樣係1、2、3，三個短針，三個短針，轉翻做白色。跟住兩個白色嘅短針，1、2，跟住再4個短針，粉紅色嘅。好，一樣啦，引拔。引拔返去第一針，
咁我哋換晒色噶啦，而家我哋有1、2、3、4、5，第6行我哋直接做用主色粉紅色做9針就啱啱好啦。連隻耳仔，咁將佢用 sewing 嘅形式，我哋連線咁連翻上去。咁我哋整2隻，咁我哋就會1隻2隻咁樣黐住喺就連線嘅方式連喺度。好，我哋而家將會整佢個鼻哥。咁我哋用翻白色嘅。首先我哋要用做4個鎖針，咁一樣啦。首先我哋要做個 knot， 打個結，跟住1、2、3、4個鎖針。我哋喺第2針開始要做2個短針，1、2，好，跟住下一個我哋做1個短針，然之後喺最後呢一針嗰度，我哋要做3個短針。咁一路做，我哋一路轉啦。咁轉咗去另外一邊，咁我哋就做1個短針，下一個都係1個短針。好，印筆，印筆返去第1針。咁我哋就做咗個橢圓形出嚟，斷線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用熱熔膠黐上去。咁眼睛黐喺度啦，咁整好個嘴巴之後，咁我哋黐返喺中間嘅位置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除咗呢個兔仔耳仔之外咧，咁我哋再一齊整多另外一隻耳仔啊！咁呢個咧係一個半圓形嘅耳仔嚟嘅，咁其實佢就係會比較似一個熊仔嘅耳仔。咁其他嘅配件都一樣，咁你可以轉唔同嘅顏色。咁我哋 measuring 跟住做6個短針。索緊，引拔返去第1針，好，跟住我哋要做第2行要加針嘅，一共要加3個短針嘅。咁好，鎖針，1個短針，1個短針，加針。做3組短針，加針，跟住再短針，跟住加針，印拔返去第1針。再做9針，我哋要做第3、第4行都係9針嘅。斷線，咁我
啊，同兔耳仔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兔耳仔要轉色，呢個可以再簡單啲，色都唔使轉。咁鼻哥係一樣嘅，咁我哋可以做2隻，咁樣就會成為一隻熊仔耳仔。黐咗眼睛，黐咗個鼻，將嗰個耳朵都連埋上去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呢一個卡噶啦，剛剛好。